好，歡迎大家咧翻到嚟呢個日本之旅 Vlog 嘅第3集。咁咧，今次我哋終於都到咗東京啦。咁啱啱喺片頭咧就係見到我喺酒店附近咧一間叫做面屋七彩嘅拉麵店。咁啊，詳情去翻我 IG 度睇啦。咁今集咧主要就會 cover 翻我喺淺草同埋青城白河嘅行程嘅。開始之前咧，大家記得撳翻個 like button。咁咧嚟緊仲有好多條東京嘅片咧俾大家睇嘅。首先講咗淺草先啦，咁今次嚟嘅主要目的咧就唔係為咗淺草寺嘅，其實就係為咗附近嘅餐廳我去食 lunch 咁樣。咁不過因為嗰陣時咧就未夠鐘 lunch time 就開鋪，咁所以我就喺淺草寺度行咗一陣。人流咧就唔算好多啦，咁但係7月嘅東京真係實在太熱啦。就算係朝頭早10點到咧，已經過咗差唔多33、35度咁樣，係唔係好行到啊？即係雖然佢有已經小食攤檔已經擺咗出嚟啦，咁但係其實我都唔算話好有胃口去食啲乜嘢。即係雖然唔知點解我都照食咗嚿炸雞啦，咁但係好好食嘅，但係真係熱到嘔嗰日真係。至於我嚟淺草嘅原因咧，真正嘅原因咧就係為咗淺草金半呢一間壽喜燒店。咁睇東京嘅旅遊攻略啊，或者美食介紹啊，咁咧都會成日見到呢一間歷史悠久嘅壽喜燒店啦。咁因為我自己又好中意食壽喜燒啦，咁所以都特登 mark 咗就係特登嚟食。咁我都知道噶啦，係要早啲嚟排隊嘅。咁所以我先會早咗去淺草寺嗰度行街啦。咁但係咧行咗入去淺草嗰個特別嘅 Uniqlo 嗰度睇咗陣衫咧，就可能真係唔小心行多咗5分鐘，結果咧就好唔好彩咁咧 miss 咗佢啱啱第一 round 嘅入場。結果咧，我就喺第2輪嘅頭位，接近等多咗成個鐘頭。咁啊，好彩行，我諗等咗半個鐘度咧，就可以入去涼冷氣坐下啦。然之後再等多半個鐘啦。即係如果唔係，我諗我嗰日應該真係會中暑。嗱，呢度嘅 lunch 咧，其實我覺得係好抵食嘅。最平嘅壽喜燒午餐咧，只係需要4400 yen 嘅啫。咁不過我排咗咁耐隊，就梗係想食好少少啦。咁所以咧就特登叫咗份極上雙降和牛嘅套餐。咁埋單啦，即係包埋稅咧，就係12000 yen 嘅。咁佢本身個餐有包一啲前菜啦。咁唔可以話好特別啦，但係都幾好食，同埋好有心機，好靚咁樣。咁啊，仲有海膽啊、魚啊等等嘅。咁但係即係佢終於煮嗰個牛俾我食嘅時候，我嗰一刻係差啲想喊出嚟。真係入口即溶啦，係有嗰種哇等咗咁耐，真係都值得嘅嗰種感覺。我不嬲咧都唔會話好抗拒啲人話食和牛咧好肥膩啊、好滯嗰種感覺。咁啊撈埋佢嗰啲蛋汁啊，餸飯係完美嘅，我自己覺得係，即係好似咧係食完咧，即係成個人係開心咗咁樣嘅。咁不過唯一就係當然啦，即係食到後段，即係壽喜燒汁咧，如果煮得太濃咧，即係啲菜咧會變到好甜咁，所以因為呢一度咧係要自己煮嘅。淺草金半咧係有人會幫你煮第一塊牛啦，咁然之後咧就要你自己煮飯，咁所以呢一點咧就同佢應該係兄弟店啊、姊妹店，即係人形町金半咧就有唔同嘅地方，咁所以咧大家都要留意翻。總括嚟講咧，淺草金半呢間餐廳係必食，即係我係超級推介啦。咁佢仲有啲再貴啲嘅係食神戶牛嘅餐嘅，其實我唔係好想像到點樣可以再好食啲嘅，咁所以可能下次啦，下次等天氣涼啲嘅時候，我再去呢個地方食咧，我相信會再開心啲。食完 lunch 飲飽食醉啦，咁我就決定去咗咧青城白河呢個地方咧去行下街，飲下咖啡。喺淺草過去青城白河站咧，地鐵大約係20分鐘嘅啫。青城白河咧係一個比較休閒啲嘅區域嚟嘅，亦都有人話佢係東京嘅 coffee shop 大戰場地啦。咁當中其中一個最出名咧就係日本第一間嘅 Blue Bottle。咁我都去咗飲一杯啦。咁入邊就好多人坐緊嘅，影緊相、打緊卡咁樣。咁所以我就冇坐低。我覺得呢度有少少似深水埗嘅，有好多唔同特色嘅店鋪啊，
有少少文青 feel 啊，會賣啲可能係家品啊、茶啊，或者一啲即係唔同類型嘅雜物咁樣。咁啊行到咁上下咧，我就去咗一間叫做秋蒂咖啡店嘅餐廳。咁啊上網都有好多人介紹嘅，特別係佢嘅 cheesecake，咁係真係好食嘅。咁我喺嗰度就真係好舒服咁樣坐咗一日。咁啊食完嘅 cheesecake 咧，我就去咗附近慢慢咁散步啦。咁啊行咗我諗大約都半個鐘，我係即係行路怪嚟嘅，大家知道。咁咧就最後咧行完就影咗啲相之後咧，就坐地鐵咧去咗晴空塔嗰度 shopping 啦。晴空塔裏面咧，主要即係當然都係購物為主啦，咁所以我都好專心咁購物，就冇乜特別拍片。咁但係晚飯方面咧，我就食咗六厘舍呢一間嘅煎麵店。咁啊，因為我嗰陣時好早入去嘅，咁所以就冇乜人排隊。咁但係我食完嘅時候咧，都差唔多有20個人喺出面等緊㗎啦。我自己咧就唔係話特別中意食煎麵嘅，因為咧湯嚟講，即係或者拉麵嚟講咧，其實我就中意食啲清淡啲嘅。咁但係佢嗰個豚骨魚介湯嚟嘅，咁我都中意。覺得唔算話好死鹹，同埋佢啲麵都真係好食嘅，彈牙嘅。咁所以呢一間，如果大家中意食煎麵呢，我都係推薦嘅。咁呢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下集呢，會繼續講我喺東京嘅行程嘅。咁記得 follow 翻我 IG 啦，同埋 CLS 啦。咁啊，下集再見，拜拜。